呢個肯定係偉倫講嘅咁夠氣。劉洋，你講嚟聽下。嗱，你本來係喺你個演唱會係我要同你合唱嘅，但係你病咗，我最後都係冇同你唱到，變咗同金海唱。但係我好想你講個歌名俾我聽係乜嘢？相逢咁咩啊？後邊嗰啲咧？唔係，你唔係啊，未得住，唔好講住。你唔係劉洋啊嘛，一陣佢要考佢啊，叫咩名？好啦，咁我要請阿高山出嚟。Rita 老師，嚟。嗱，其實咧，我今日咧可以同你唱咧，真係好榮幸嘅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其實我哋使唔使行前少少啊？梗要啦。係啦，咁樣先照到你靚樣啊嘛。你都靚啫，好襯喎。因為係啦，專登襯你㗎嘛。我嗰時梗係啦。我講俾你聽，我着黑色。估到嘛，所以有留意你㗎嘛 ，Rita 老師。點解咧？因為其實咧，嗱，我咧就45強嗰陣咧就俾人篩咗出嚟㗎啦，已經。咁啊無緣做你個學生 ，but 我知道咧，阿偉倫咧嗰日咧，我同佢講，誒，你係咪跟邊一組啊？我跟阿 Rita 老師。我話跟 Rita 老師學好多嘢㗎喎。唔係我。係咪偉倫？佢哋勤力㗎咋，我淨係可以講一樣嘢就係佢哋勤力㗎。每一屆嘅中年好聲音，佢哋跟咗我個組嘅時候，佢知道係我要日日同佢哋練嘅。我唔俾你哋話隔2、3日先嚟一次唔得，因為我希望你哋有好嘅成績。冇錯，歌係日日要練嘅。係咯。冇錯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唱。好啦，係啦，我竟然可以同原唱啊！大家俾啲掌聲我啦。多謝。嗱，你傾呢邊先。OK，好。我呢邊靚啲，咁就呢邊先啦。你 all round 靚㗎啦。OK， 音樂可以播啦，唔該晒你，thank you。真係音樂一起，起晒雞皮。多謝你啊！何時愛，同樣信會失去愛。問此刻世上，痴心漢子有幾個？相識相愛相懷疑，離離合合我已覺討厭，只想愛得自然。我怕我，同樣怕得不到我。問此刻世上，痴心女子有幾個？相知相處相拖欠，願意分分舉多夢亂，不想愛得隨便。可惜天涯淪落人，在這傷心這空都相同行，也許不必知道我是誰，無謂令你又再考慮。在這一息間相遇有情人，也許不必知道我是誰，無謂令你再度灑淚鹽。唱得好好，多謝。其實 Rita 老師你歌台係播點㗎？你係咪播點㗎你？梗係啦，我唱嘅唔唱㗎。心愛，同樣散不失到愛。問此刻世上，痴心女子有幾個？相識相處相拖欠，願你刻刻愛多痛戀，只想愛得隨便。天涯淪落人，在這傷心這空都相同行，也許不必知道我是誰，無謂令你
再考慮，相逢何必曾相識，在這一息間相遇有情人，也許不必知道我是誰，無謂令你再度失去，同時依賴擁我人，相逢何必曾相識，也許不必知道我是誰，無謂令你再度失去，留給你，請珍惜這段友誼。也一次，因為我都愛一次。這把今晚的樂兒，留待以後一發展，編寫愛的經典。多謝你老師。你又俾我，你係我學生嚟嘅喎，個音樂都未完，仲諗住喺呢度鞠個躬先。咪係係咯，音樂俾翻我未呢邊嗰邊謝幕。留步啊！等陣先，仲有呢一度，多謝你哋。仲有我啊，我哋唔可以冇禮貌㗎，知道嗎？係啊，即係做娛樂圈，你要識做嘅。知道。多謝你哋，多謝。嗱，我真係好多謝你啊嚇，可以同我一齊。我呢個係我榮幸嘅，真嘅，多謝你。真嘅。誒呢個榮幸都交俾我啦，好唔好啊？多謝 Vita。多謝你。係啦，咁啊多謝 Vita 老師今日咧嚟到我哋參加我哋歡樂傳情金曲夜，耶！好靚㗎，好靚㗎。好靚，多謝你哋啊，多謝你哋嚟支持 ，thank you。喺呢度影相喎，係啊，拜拜。多謝老師 ，thank you。好啦，交翻個台，交翻個台俾你。拜拜。 Thank you。好啦，又到我出。